咗佢，我諗住喺出邊直播嘅，啱啱開咗部電雞，轉咗一圈，淋到周身都係雨，唉，嚇到我都翻咗嚟啦。係啊，喺屋企仲穩穩陣陣啊，風好大好大啊，喺出邊風大雨又大啊。光明正大，早晨啊各位，啱啱上線就俾你哋插到我啦。係好大風啊！弊啦，聽日輪到我去花都開工啊，都唔知去唔去好啊！聽日係啊，真係唔知去唔去好啊！咁個天氣，風大未有雨啊！你冇睇到我呢邊好大雨，嗰啲雨點就好大嘅添嘛。有雨啊！我哋呢邊嗰啲公園好奇怪㗎，冇啲遮風擋雨嗰啲亭嘅，真係㗎，成個江邊咁大，好少嘅，就有個廁所可以遮風擋雨，係咪啊？今日禮拜日喎，唔早啦，10點鐘啦。承你貴言啦，青春，努力爭取做富婆啊！係啊，努力爭取啊！做乜嘢？冇搞我嗱，冇搞啊嚇！搞會打人㗎喎。多謝晒你哋人氣票。算啦，老老實實踎喺屋企仲算啦。出去又頭痛。我冇識啊。聲音，做咩你起個名叫做聲音㗎？你邊度嘅聲音啊？10點鐘啦，唔早噶啦，開工嗰啲都早收工啦，係咪啊？得閒就幫我點點讚讚喎，幫我點點讚讚，上線都係你哋第一時間入到嚟咯，你哋第一時間刷到我咯，快過嚟！甜蜜蜜，早晨啊，甜蜜大佬，好耐冇見啦，係啊，好耐冇見啦，多謝晒你哋，呢啲咁嘅天氣好頭痛㗎，真係返到屋企咧，佢就冇雨過咁抵死過，出親去咧就淋到一身水，早啲食飯。下午去打雀仔，係咪啊？增城冇落雨啊，出大太陽啊，吹大風啊，出大太陽啊，久不久時落一下。你睇我個狗仔，我個隻狗仔今日好氣，好返少少就好氣。喂，佢賴屎喎！快去搵你爸爸去賴屎喎！落下停下㗎，算唔算係啊？你嗰邊大雨係咪啊？順德大雨啊！哎呀，聽日16號仲個大雨喎！你睇我坐喺陽台嗰啲風幾大？細雨，我啱先出咗去㗎啦，出咗去我又返來咋？快啲去！你係賴屎啊！你嗰隻賴屎狗，你乜賴屎啊？你講啊！你叫咗我未？快啲走，冇搞啦！大雨咪好咯，上一排乾旱，係咪啦？你睇個鼻鼻，好快落到我哋呢邊㗎啦。嗰啲係咩樹苗啊？係啊，增城佬去買返嚟嗰啲荔枝樹咯，唔知佢係荔枝樹啊，仲係龍眼樹。落雨落咗咁多日啊，嗰啲桂味都唔知有冇爆啊！我屋企嗰啲荔枝都唔知有冇爆啊！而家都落緊雨啊，增城都冇停過，落細咗少少啫嘛。產業早晨啊，產業好耐都冇見，係啊，好多日都冇見你喎。再係咁樣落法啊，冇荔枝食啦！你哋個個都話荔枝平，
都未到真正時候食桂味食糯米糍咧。我係講增城荔枝嚇，邊度有撈魚啊？過來呢邊撈電動車啦。咁你又知道增城捕魚啊，靚女，係咪先？咁你都知道話增城捕魚，冇停過㗎，冇停過㗎，落